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又嚟到愛慕時光嘅福田店啊，揾店長啊 Steven 啊。OK，好。嗱，咁今日嚟到重要嘅任務嘅。首先都講講你呢個店喺邊個地址先好嘛？我哋地址咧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喺福田嘅地方，會展中心私宿口1號線或者4號線都係可以到嘅。皇庭廣場大家熟啦，香港人。嗱，呢度咧，如果嚟咧，真係唔好空手而回啊！除咗你呢度可以配眼鏡咧，成條食街咧真係食之不盡啊！OK 嚇，咁啊又可以按摩啊，咁啊香港人最中意嘅皇庭廣場。嗱，其實今日內有任務嘅，最近突然之間咧，大家發覺咧喺 YouTube 頻道咧、Facebook 頻道都有，就講好多咧內地啊，尤其深圳咧話配眼鏡啊、配鏡片啊、配鏡框咧。假嘢喎，哇！個標題大字，而且有好多人睇，冇錯。咁咧就嗱，當然啦，唔知係咩原因啦嚇，咁但係我覺得點都好啦，因為阿 Steven 你哋做呢個行業咗幾十年啦，我覺得咧都需要出嚟咧，我覺得呢個係知識嚟嘅。OK 嚇，大家咧就算你係配眼鏡好，唔配眼鏡好，我覺得呢個知識咧，我覺得咧大家都要係學習嘅。咁啊呢一集咧，我就做一個知識型一條片，希望大家了解下其實眼鏡個行業。真假點樣分好咩？咁啊同埋嚟講，我覺得咧，始終咧香港人上嚟北上消費，唔好話配眼鏡啊！我哋有時食嘢啊，買下嘢，你話咁多假嘢嘅，咁香港人都唔會上嚟啦，係咪先？冇錯。所以我哋上到嚟就係要性價比，平得嚟又要有質量，呢個係我哋嘅目的嚟嘅，係嘛？香港人會醒目噶嘛。好啦，咁啊聽聽 Steven 你講講你呢行咁多年啦，幾多年啦？咁咧就其實點樣分真假？我哋講個鏡片先嚟話。咁啊鏡片咧，我哋主賣有幾個品牌，咁啊就財斯啦、依視路、Hoya。最近都聽到好多人話咧，即係喺內地配眼鏡係有假貨，而且咧話內地個鏡片同香港嘅鏡片咧，佢唔係一樣嘢嚟嘅。原來唔係嘅，咁樣係啦，其實咧，我今次就要講下佢哋每一個品牌佢個產地，而且佢個 logo 點樣去分佢嘅真假，唔同個 logo 有唔同級數之分。哦，係嘅，有嘅，都會教大家喺微信上邊，佢哋所有公司佢個公眾號可以掃到佢哋包裝台 guarantee 卡上邊個 QR code 查到真假。咁啊差唔多叫行業當中咧，即係首次有人咁詳細去講，我哋慢慢咧話俾啲觀眾聽，好唔好 ？OK。咁我哋一個一個牌子慢慢嚟講。咁我 Hoya 咧介紹呢個牌子先啦，因為 Hoya 嚟到香港，無論香港係內地咧，都好多年嘅時間。咁大家就係話 Hoya 係香港係攞日本 Hoya 嚟嘅，係咪內地攞嘅就唔係日本 Hoya 咧？其實唔係日本製，佢係廣州做嘅。廣州做嘅，但係佢呢個公司，佢係廣州設廠已經都90幾年到而家，已經有好多時間。佢所有嘅標準都係按照日本嘅標準製作出嚟。等於就係佢就係將一間公司佢做喺廣州，佢設一個廠喺廣州，咁樣做呢塊鏡出嚟。等於就係你買呢副鏡片，你唔使交稅，我哋先可以做得咁平。嗱，我當住鏡頭講，我成日去日本滑雪嘅，我日本啲眼鏡鋪開下咧。佢有啲款式，你睇住都係寫住 Made in China 嘅，係啊，佢都唔係全部日本製嘅大佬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諗即係而家其實全世界咁多嘅大品牌，包括咩 Nike、Adidas，好多個廠都係內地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如果大家如果咁去分咧，就冇得講嘅 OK 嚇。因為其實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呢個品牌佢嘅產品個質量好唔好？因為一個好嘅品牌其實佢係應該會控制到管理到佢嘅廠，無論個廠係啦，全球無論間廠喺邊。冇錯啦，你或者你係個廠喺馬來西亞、喺印度或者喺中國嚇，咁你知咧，而家中國嘅生產廠大佬係而家係高檔啦，唔係呢個係世界嘅標準嚟。世界標準啦，今時唔同往日啦。好，繼續聽你講解。咁呢個牌子其實咧，佢有3個地方嘅工廠。第一個就係我頭先講到廣州。廣州啊。第二咧，佢真係有喺其他地方做泰國。泰國哦。好似我哋價錢喺呢度咧，佢都有寫。嗱，我是但翻一個啦。好似如果翻到呢一個，呢度有寫進口嘅咧，就係泰國做嘅。未標就係廣州。兩個產地。OK，咁啊呢個就係廣州同泰國。仲有咧就係佢而家今年新出嘅隱系列高端級數。隱系列，係呢個係佢都有講明嘅。其實係香港都買唔到呢塊鏡嘅，因為佢日本先買到呢塊鏡。所以而家都嚟到呢度啦。日本製，日本先買到。冇錯，所有嘅鏡片100%Made in Japan嘅。咁而家你哋呢度有冇啊？有，你哋呢度有賣，哇犀利！即係香港都買唔到喎。呢塊香港暫時買唔到。暫時買唔到。你哋先買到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要嚟嗱講明啫嘛，我要買日本製嘅Hoya，
佢哋有呢個系列啊，嗰個價錢梗係唔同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大家按你個需要嘅啫嘛。但係要大家都想問我，會唔會你廣州做嘅同係嗰啲日本製嘅有冇唔同？嗱講真啦，日本最鏡片方面咧，我講句實話咧，係會技術方面係好過我哋中國嘅，呢個講真。佢係製造鏡片方面係真係高級啲嘅。所以大家如果係想配好啲，但係如果價錢可以預算高啲，就買翻日本製嘅。一樣歡迎啊！冇錯，但係唔係日本製，就係假貨，就係漏嘢。係廣州個 Hoya，佢都係完全係 Hoya 公司，完全係按照佢哋 Hoya 嘅標準製作出嚟，所有個技術都係佢哋提供嘅。即係產品級數同真假係兩件事嚟嘅。冇錯。嗱，除非間鋪頭就同你講，喂，我攞隻廣州嘅，跟住同你講話呢個係日本製造，咁咪呃人。咁間鋪就呃人啦，就真唔啱啦嚇。咁啊，你又可以即係 take action 啦。因為我聽到有人話咧，佢攞呢個鏡係日本製嘅，我先咁樣講啫。哦，老實。哦，真係冇實。邊度做到邊度做嘅。係咯。OK。咁啊嗱，當然啦，再講一次啦，你哋已經經營咗幾多年啊？呢個品牌。我哋有33年嘅時間。33年，能夠屹立不倒到今日嚇。你話如果佢要呃人要賣假嘢，一早就已經啲工上過嚟啦，你哋揾佢哋㗎啦，大家放。所以品牌好緊要就係，包括阿博士啦、V 家，你知道博士即係一樣，即係我諗品牌好值錢嘅嚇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放心。但係唔緊要，今集啊繼續學下嘢啊。OK 嚇。好，咁我哋轉蔡司。好，轉蔡司。咁啊，蔡司佢都有講明嘅，佢都係產地咧係就係中國廣州嘅。哦，都係蔡司都係中國廣州嘅。OK 嚇。唔係話係咪廣州蔡司啊？就唔係蔡司個鏡片，唔係蔡司都係同Hoya一樣，佢嚟到內地好多年，佢呢度設廠，因為你知道中國市場幾大，14億嘅人，佢喺呢度設工場就因為為了呢邊嘅人服務嘅，所以佢所有係按照德國標準製作。所有個鏡片，無論邊個級數，佢個高端嘅、普通嘅，佢都係按照德國嘅標準製作。呢間公司就係蔡司嘅公司。所以大家買鏡片嘅時候，唔係話聽到係廣州蔡司真係假貨。其實佢都有德國製嘅。但如果你係德國做嘅話咧，同呢個鏡片係完全一樣嘢，但係你價錢會貴好多。OK。等於德國做嘅蔡司同廣州嘅蔡司咧，其實係一個公司嘅標準做出嚟嘅。嗱，呢個又可以咧表達下我做開生意嘅經驗啦。咁我以前做電腦咧，我有廠喺內地嘅，我嘅做啲電腦配件嘅。其實喺內地做廠咧係咁樣啦，譬如你蔡司又好，Hoya又好，有時佢哋喺呢邊有廠，唔單止係因為你哋嘅可能啲人工啊，或者開廠可能個成本會低啲咧。其實最主要一樣嘢，我哋叫 quota。你知唔知？如果啲外地品牌嚟到去中國設廠，中國政府就會俾個額度佢，而呢個額度咧，你哋可以叫做內銷嘅。係內銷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所有鏡片就要運翻晒去日本或者德國，就再要運翻晒翻嚟。翻轉頭，一來運費貴咗，二來要打稅啦。但係產品係一樣嘅喎。嗱，呢個我做咗幾十年生意，呢個係100%清清楚楚。如果有做開生意，有去大陸開過廠，你係絕對明白。咁當時我入嚟內地開廠，就因為我哋除咗做，譬如我哋賣去歐洲嗰時，我啲產品，我除咗想做歐洲嘅生意，我都想做中國嘅生意。咁我又咁蠢運出去，又再運翻嚟大陸㗎嘛，係咪先？而且運翻嚟大陸，其實打個稅都幾高嘅。咁而咧，我喺內地開廠咧，咁我政府知道我哋一啲外，即係我哋叫外資入嚟開廠咧，佢其實係一個內銷嘅氛圍俾我。以前我係37嘅，即係我有30%我嘅生產量係可以俾我賣翻內地嘅，即係我哋叫分銷，即係批發啊乜都得嘅。OK 嚇，咁咧就係免稅嘅，係免稅，因為你喺內地生產㗎嘛，再出翻去。但係如果我入口嘅咧，就要打稅啊，咁個稅好高嘅。但係我以我所知咧，最近咧政府呢幾年進步咗啦，佢嗰個比例唔止37添，佢會比你內地生產嗰個數量咧，嗰個比例更加大。因為而家內地市場實在太大啦，13億人口，而個個都好多都有錢，都要買啲靚嘅鏡片、靚嘅產品，所以咧而家內地嗰個需要嗰個額度更加大嘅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俾大家參考。所以咧，佢哋話其實有邊間大嘅名牌嘅廠，其實喺中國冇廠咧。坦白講，你而家數出嚟，唔好話眼鏡啊、波鞋又好、衣服又好，啲大品牌基本咧喺內地都一定係有廠噶啦。咁學阿司徒話齋，你只要分清楚佢個廠究竟出啲係咩嘅系列，你買嘅時候清清楚楚，唔緊要。我覺得中國做唔係差㗎，而只不過你知你嘅嘢買嘅意思嘅價錢。會唔會呃你？又話係外國啊，或者其他地方又話入口啊咁解嘅啫。大家搞清楚咧，就會好開心嚟到購物噶啦。好，繼續啊。咁啊，重點都係我想講嘅。今日我哋想講嘅就係鏡片嘅真假。真假，係即係佢話攞呢本書出嚟介紹下，係佢係蔡司啦，係呢個品牌啦，而且俾鏡片嘅 logo 就俾你睇啦。重點啦，唔同鏡片嘅唔同 logo，佢有唔同嘅。哦。
嗱，你睇下，大家學嘢要識分啦唔。同級數，就譬如話呢個高端版嘅蔡司個節類嘅亞洲版，佢個標誌係 SPA。如果去到呢一個咧精選版咧，佢就變咗下邊 logo SSB 啦。哦，咁即係話咧，我當我買鏡嘅時候咧，如果你真係識嘢的話咧，我要對下呢個型號咯喎。因為蔡司佢個 logo 一樣嘅，第一個大 logo 一樣，係但下邊個英文字母個標誌係完全唔同嘅。即係所有彩絲鏡咧，其實佢除咗個 logo 之外，下邊一定有個型號喺度嘅。冇錯，而且後邊都加埋個 number 506067，代表係你買咗呢塊鏡嘅折射率有幾多。哇！咁呢個真係要學嘢喎，係喎。喂，如果咁樣咧，嗱，不如我咪咁啊，思雲，我哋咪有個你哋福田店嘅微信群嘅。係啦嗱，呢樣嘢大家鏡頭睇得冇咁清楚啊嘛，大家不如有微信群嘅時候，我叫 Steven 咧將呢啲資料公開喺個群裏邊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你真係落嚟揾你哋配鏡，好，你出去第二度配鏡都好，你又對下有冇俾人呃啦，冇錯好嘛？係嘛？對自己都係一個知識嚟嘅嘛。係啦，當然你落嚟店咧，就直情嘅思維會攞出嚟俾你睇㗎啦。咁但係咁唔緊要，大家未落嚟嘅時候，咪學下嘢咯啊！咁啊，所以大家我哋個微信群免費嘅，其實就真係可以俾大家知多好多眼鏡行業嘅嘢嘅。哇！咁啊，你唔講真係唔知喎，如果咁樣。呢個真係好多地方人都唔敢出嚟。即係話其實咧，我唔係俾塊假嘢你，但係可能咧，你俾呢個價錢啊8000幾蚊，即係你買我就俾你買啲平。 3000蚊嘅嘢，收到1000蚊嘅貨，但呢個貨係真貨。即係咧，我哋有時咧去買海鮮啊，我哋去海鮮街買海鮮咧啊，跟住買完條魚拎入去蒸啊，蒸完嗰條魚出嚟唔係嗰條唔魚。係佢係啦，係嘛？OK，好好學到嘢，學到嘢。每一個牌子都有嚇。嗯，好啊嗱，實戰攞埋塊鏡面出嚟俾大家睇，好。嗱，呢個就我攞咗幾副啦，俾大家睇好啊下唔同品牌嘅 logo 嘅分別。好。咁首先我哋睇翻鏡片 Hoya S5 漸進1.6嘅藍光鏡。OK，呢塊就係佢做出嚟嘅鏡片。哦，好，咁呢塊鏡片咧，正常嚟睇，我哋上邊係有標誌，因為鏡頭係睇唔到，係。所以咧我攞呢個照俾大家睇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紫外光燈。一個普通嘅紅燈，哦，照 logo 睇嘅。紅燈。嗯。到 S5 1.6，我哋應該見到係下邊呢兩個 number 其中一個，嗯。如果見唔到就係假貨。就係假貨。哦。首先見到一個 Hoya 嘅標誌，通用嘅，有個 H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啊，呢個 H 呢個字係啦，呢個 H 字 OK。好，跟住咧就除咗呢個 H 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就見而家針進佢個級數嘅 logo 啦，係。就呢一個，哦，呢個係反轉過嚟嘅。係啊，DP13係啦，係大家觀眾就呢一個睇到啊，係喎。嗱，對住就呢一個。 OK 喎，學到嘢喎。啊，幾得意喎！佢好似好似啲銀紙咁樣喎。其實大家咧可以睇到嘅，哦但係因為呢塊我哋佢演唔到，你要真係去睇呢個側邊咧係可以睇到。啊，係啊，我睇到啊，係啊，現場其實睇到，影唔到㗎啦。係演唔到嘅，係現場睇到嘅。係打入旁邊嘅。 OK。嗱，大家都話啦，咁呢個 logo 啦，有乜做假嗰啲都做到出嚟啦。你咁除咗有啲 logo，我哋仲有咩方法可以 check 到我做假銀紙都得㗎啦，咁講。呢個？啊。喺 Hoya 旁邊會有一個 QR code。啊。嗱，我哋即刻掃俾大家睇。哦，好。咁係咪每個 QR code 都唔同嘅？每一個都唔同嘅。即係出世紙。冇錯。啊，我就叫出世紙。關注佢個 Hoya 光學，然之後咧佢度有一個真假。嗯。出嚟到真假之後，有一個掃描驗真假。嗯。OK。你掃嘅鏡片係 Hoya 光學公司 S5 漸進幾多度藍光鏡1.6出嚟啦。OK， 時間只可以掃一次，一個 QR code 只可以掃一次。哦，只有掃一次嘅。掃咗之後就喺手機入邊保存噶啦。OK， 跟住就咁樣。即係如果大家掃咗之後，大家截咗圖去喎，你自己截咗圖去喎嚇。誒，有會保存嘅，佢哋保存係你自己個。哦，自己嗰度就有保存呢個嘅。公眾號上邊嘅，有嘅。嗱，呢度我個，我自己配咗幾塊鏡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咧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個 Hoya 個帳號。即係我只要買咗個產品，就好似而家我買嗰啲自拍器一樣，我就有 APP。呢個就係長遠都係呢個好我用嘅。簡單，唔使下載，唔使下載。微信上邊就可以撳出嚟嘅。哦，好。跟住你就去一個，呢度係查真假啦。呢個鏡有一個咧，我哋個鏡片，我個鏡片啦。記錄好晒。頭先我掃咗呢個鏡啊嘛，睇到啦。哦。係，呢個係以前我掃出嚟嘅。啊，你都係知道呢塊鏡已經俾你掃咗。邊個地方做？咩嘢度數出晒嚟？嗱，咁大家記住啊，原來買鏡片就係要攞住呢張出世紙。如果咁我知啦，
因為我有啲朋友去即係冇講邊度啦，真係咧配完鏡，佢冇俾呢份嘢佢，即係等於冇出世紙㗎啦。哇！呢個好大鑊㗎喎。係啊，好大鑊㗎喎。OK 嚇，即係唔俾真定假，好難知道。因為我哋平時香港配眼鏡唔會俾份呢啲嘢我㗎，我就係而家俾完錢跟住落去攞眼鏡，大家觀眾係咪啊？點會有份啲嘢？我都係第一次見㗎咋，原來配完眼鏡，因為嗰次我喺度配鏡喺你哋眼鏡城啊嘛，我就發覺個袋裏邊你擺晒呢啲一個個啲，我就以為咧好似買產品嗰啲盒咁樣啊，即係以為隨絲我哋都有隨絲㗎。原來係咁重要，原來呢啲係出世紙嚟㗎。呢樣嘢搣咗佢掃一掃，隨絲嘅方法都係一樣嘅。哦，彩絲都一樣，總之彩絲開日全部都有出世紙嘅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哋啲大廠又幾聰明喎，佢用呢個方法就防止啲人做假嘢喎。如果咁樣，仲有咧，大家係想知道呢塊鏡係咪真？呢個眼鏡鋪係咪真係授權店咧？就係微信上邊或者嗰個佢個公眾號係可以掃到我哋名出嚟嘅。即係如果係蔡司咧，你蔡司，我係冇時光，我哋就出嚟啦。哦，專門店佢全部有名單嘅。冇錯。我覺得 OK 喎。我哋授權店完完全全係有佢公司授權俾到我哋。OK。有啲眼鏡鋪話我係授權店，攞一個證書俾你睇。話你證書可以打咩名都得㗎啦。你真係 check 到先係真嘅。喺翻佢哋官方裏邊 check 啊。冇錯。OK。不過又講開講啦，你哋30幾年啦。嗱，你知唔知咧？啱啱原來佢哋咧團建啊，都係去玩啊，去馬來西亞咧，都係開下嗰邊嚟到去開度安排㗎。經銷商同埋彩絲每年都有一次係嘛？每年。即係你可以做到啲眼鏡廠咧，都係支持佢哋去外國團建，即係團建成公司。啱啱玩咗個禮拜翻嚟係咪？係啊！哇，真係好啊！下次跟埋你去先嚇，幫我哋介紹多啲先得。OK， 好嗱，記住啦，即係好似大家去買啲名牌貓一樣，啲名牌名種貓都係出世紙噶嘛。咁你冇出世紙咧，你真係要考慮清楚，即係一定係有問題㗎啦，好嘛？嗱，咁呢個你教咗大家點分真假，就鏡片啦。鏡框我見有好多話鏡框都假嘅喎，可唔可以又教下觀眾啊？有。好嘛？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。好。鏡框啲人睇。好嗱，繼續學嘢，教大家點樣分別真假鏡片，介紹埋大家點樣分別真假鏡框，因為啲鏡框都幾貴下，啲名牌啊。如果大家嚟買啲 Ray-Ban 呢啲 Oakley 啊，好似呢啲，我哋仲有 Armani、Coach、Burberry 嗰啲都有嘅。係啊。咁咧，嗰啲鏡框咧，佢除咗 Oakley 同 Ray-Ban 咧，就有一個叫做 QR code 嘅。哦。嗱，好簡單，掃一掃入去，搣咗個 QR code，一掃就出嚟真假。哦。呢個好簡單，有微信就可以做到。嗱，咁除咗呢個咧，最重點嘅就係咧，因為佢啲無論係咩牌子，喺內地咧有一個叫做經銷商，呢個經銷商係樂天 Tikka 嘅經銷商嚟嘅，上邊有，佢會俾到一個授權個文件俾到你，俾到我哋公司，我哋就有授權賣到呢副鏡框。OK。我哋有好多品牌。咁即係我落嚟買眼鏡，我可唔可以要求你俾個授權書我睇？冇問題。冇問題。我俾你睇都得。即係我好似我哋賣樓一樣，賣樓都有個出咗個預售證掛喺度，跟住你睇係咪即係層樓賣得先得㗎嘛？即係你哋一模一樣都有啲授權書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嘅。如果你係有授權，你賣到呢個鏡框，講真啦，你有授權未有呢個 QR code 都係真貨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呢間鋪頭，你想同呢間公司有合作咧，你賣假貨俾查到咧。大件事咯，咁簡單噶啦，人哋公司會投訴你噶啦，啲錢係救你噶啦，係告佢咯，佢要賠償咯。咁我哋想問啦，咁嗱啲鏡框嗱啲名牌，譬如 Ray-Ban 呢啲咧，咁頭先你講啦，嗰啲鏡片就有話邊度製造嘅，咁其實而家呢啲名牌啲鏡框又多數邊度製造咧？產地係點樣 ？Burberry 啊，或者嗰啲 Prada 啊、Gucci 嗰啲，大部分係意大利做嘅。哦，真係意大利做嘅。咁啊 Ray-Ban 同埋個 Oakley 部分係美國做。有一部分咧係中國製嘅。OK， 講中國製。咁價錢都有分別喎，咁講。其實價錢係全球性貼緊。哦，即係佢唔會因為邊度製造而個價錢就有上落嘅。統一嘅。哦。佢都係按照美金嚟計。OK。係翻你呢個國家個數。咁似我哋以前去買波鞋都係喎，我哋啲 Nike 波鞋咧有馬來西亞做，有印度做，都有即係喺唔同嘅地方做，但係價錢係一樣喎。一樣。只不過當然啦，你有啲你介意係邊度製造，你買嗰時咪問埋咯。喂，我想要係邊度做嘅係嘛？價錢一樣嘅。我哋咧就會俾多啲折扣咯。係嘛？你個叫做啦，你平時收個價錢，我哋係5折嘅優惠。5折優惠係啦，我就最後現實啲咁講啦。嗱，大家放心，總之咧，愛目光咧啲嘢一定100%真，因為咧阿博士咧即係調查得好清楚，先夠膽介紹俾大家嘅。因為咩事都要揾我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講笑。所以你見我唔同好多其他啲出邊啲人拍片，佢哋要拍好多唔同嘅牌子嘅。
我真係唔敢啊，我係唔敢拍啊，唔係即係唔係唔去介紹，因為有啲我唔熟悉，我唔知佢背景，唔知佢底細，咁如果佢賣啲嘢係咪唔正當嘅？我都好麻煩啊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同你老闆同阿 Steven 咧，我哋真係好熟啦。咁啊，好多年我幫襯。嗱，大家其實最近睇我拍片都有嘅。你見我成日戴住眼鏡，都係全部佢哋嘅。OK 嚇，你知唔知你哋改變咗我生活習慣啊？係咪？因為以前我成日戴隱形眼鏡，我覺得我戴隱形眼鏡靚仔啲嘅，係嘛？但係咧，我發覺咧，配咗你哋啲眼鏡咧，好靚仔啊，好多都讚啊。阿林以樂啊，係啊，林以樂都話：喂，你邊度配啊？林以樂自己落嚟想揾你哋配鏡啊嚇。咁我覺得幾好，因為佢哋多款式啊，多選擇，而且咧。我哋即係咁講啦，即係我哋喺內地消費同香，因為香港有時消費有啲壓力嘅，即係可能睇完買又唔好意思嘅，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可以放心嚇，因為佢面積大，咁咧佢哋都係大家隨便試、隨便用嚇，咁啊中意嘅，咁啊佢俾啲意見你嚇，咁所以嚟得冇乜壓力，即係行街買嘢咁樣啫嚇，好輕鬆嘅，好嘛？咁啊大家話啦，呢集咧大家要學識咗咯喎，記住咯喎，咁啊大家咧識得點樣分真假，咁啊大家識得去點樣嗱，因為我覺得咁嘅產品又點樣分真假啦，但係其實你只要揾一個咧有信譽嘅品牌。大家就可以放心，乜嘢都交晒俾你。而家我3代人都幫你配眼鏡，我老婆、我個仔、我個孫都係幫佢配眼鏡啊，咁啊信晒你哋冇問題嘅。OK，嗱咁啦，而家我哋偉大嘅祖國咧，我哋真係我哋嘅生產力真係好強，即係你唔好話眼鏡啊，出邊好多譬如啲車啊、手機啊，佢哋嗰個製造能力，哇，嗰個手工係真係世界級嘅。咁其實我落嚟去買眼鏡，你究竟中國製造同外國製造係唔係有咁大分別咧？我都想下一集咧採訪下 Steven， 分享下，下集見好唔好 ？OK 嚇，咁啊記住啦，入我哋個微信群啦，有咩免費諮詢，同埋如果大家真係想落嚟配下鏡，想check下價錢啊、報下價咧，都可以喺微信群裏邊揾下 Steven 嚇。OK， 下邊我哋嘅描述區就有個 WhatsApp 嘅，咁啊入去就可以攞到 QR code 噶啦。OK， 下集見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拜拜。